Hello，大家好，我係 Gogo Tour Leo 啊。今日咧專門介紹下我哋 Gogo 最有名嘅南美洲團嚇。南美洲團咧，我哋分為 Part One、Part Two、Part Three。其實咧，有啲客話點解唔一鋪一次去晒咧？其實我解釋咗好多次噶啦，因為咧南美洲咧係一個半嘅地球，好似亞洲咁大嘅，你冇可能咧就一個團。就算你玩3、4日都玩唔晒嘅，呢個亞洲咁多國家，南美洲一樣嚇。每一個國家佢歷史又唔同啦，佢嘅當地最有名嘅景點又唔同啦，風土人情都唔同，所以咧我哋就如果你未去過南美洲嘅團友咧，第一次咧係最有名嘅，譬如話 Seven Wonders 世界七大奇蹟，咁樣就係 Part One。Part One 咧，如果從頭玩到尾19天咧，4個國家咧，有啲客咧，如果覺得時間長咧，我哋可以分為前3個國家啊。就係14天。如果全部去晒19天。如果玩咗 Part One 之後咧，覺得誒南美洲好啱我喎。首先冇時差啦，跟住咧多倫多好彩有飛機直飛 Lima，咁樣想玩下南美洲 Part One 未有去到嘅地方，但係都係世界最有名嘅一啲景點，咁樣就寫咗呢個 Part Two。Part Two 係14天嘅啊。嗱，而家我一邊講咧，一邊都大家睇下呢個跑盤。好啦，嗱，我哋 Part Two 咧係14天啦，就每一年咧，我哋揀嘅時間咧就係2月份或者3月份嘅啫。有啲係話2月、3月咧係加拿大最凍嘅時間喎，去到當地咪凍死。其實咧，南美洲和北美洲咧啱啱顛倒翻，2月、3月咧係南美洲嘅夏天。嗱，夏天會唔會好熱咧？你放心，因為咧就我哋呢個 Part Two 咧，其實去到嘅時間咧係夏天差唔多完，同埋為咗呢個世界最有名嘅天空倒影叫做天空之鏡，佢嘅面積係香港嘅9倍咁大喎，香港幾大9倍，咁樣咧就好過有啲咩馬來西亞一個湖咧，好似一個水塘咁樣，或者有啲海啊湖啊。人哋係9個香港咁大，世界 No.1咁樣，所以咧我哋就為咗遷就呢個倒影咧，一定要揀呢個雨季或者雨季嘅尾嘅時間，所以2月尾3月中咁之間，我哋就開咗呢個南美 Part Two 啊。去到當地咧，因為有啲地方比較高啦，所以其實未有想象中咁熱，所以大家放心啊。為咗保證睇到天空倒影，嗰個成立咗咁多年14年，冇一次係睇唔到倒影嘅，大家放心。嗱，單單你張圖啦，大家睇咧吉普車去到當地咧，你會見到好多公司咧係臨尾去租車咧，係租唔到呢啲嗰個 Toyota 嘅嗰個 Land Cruiser 嗰個 Jeep car 咁樣咧，因為佢個鹽水咧，有時咧個湖面咧好高嘅，落咗雨個鹽水浸住嗰個車咧，所以有啲公司 last minute 就租唔到呢啲最靚嘅吉普車咧，佢就坐嗰啲 mini van。咁樣好危險㗎，時不時見到嗰啲車跪低喺當地泥土裏邊啦，個田側邊啦，咁樣馬路側邊啦，咁樣我哋係早1年前訂好晒最新嘅一啲Toyota嘅吉普車，保證4個人一架吉普車，後邊2排，一人一邊司機側邊個位就冇人坐添。所以你有時咧，希望你個領隊坐下啦。有啲4個人咧，一家人或者係2 pair 朋友都希望有一個先生影相靚嘅咧，坐喺最前邊所以方便大家。不如從頭開始講啦。首先咧，我哋咧就需要生意好好咧，我哋唔貪多，因為咧我哋就一年開1輛車暫時定咧就係3月13號。你個時間咧，首先加拿大你冇咁凍啦，希望有時經1月份大風雪咧，飛機停飛或者 delay 3月中係最好啦。第二咧，啱啱好係雨季咧，可以保證睇到天空倒影。我 so far 冇一間公司保證喎，高個保證第三咧，倒影大家都睇到啦，好多公司係呢個天空之鏡嗰度咧，叫做會員住一晚係唔夠嘅，匆匆忙忙趕到趕命。我哋住2晚，同埋我哋係唯一一間公司保證住係世界最有名嘅，遲啲睇相現酒店我老實講啦，嗰個鹽湖咧好多現酒店。當地嗰啲村民自己建嘅都叫做鹽酒店，佢用幾塊鹽磚，
好差嘅嚇。我哋住世界有名嘅，貴到不得了，連續住2晚唔使搬行李嚇。呢個就係我哋下年2027年嘅保證。同埋你個團咧差唔多滿啦，都保證出發㗎啦。如果有興趣早啲報啦嚇。首先 Vioni 咧介紹下啊，呢個係頭先講咗1月至4月係雨季啦，咁樣我哋到嘅前幾日如果落咗雨，去到之後咧有啲地方已經乾咗，唔緊要，我哋影一啲唔同嘅相。我哋咧因為佢有9個香港咁大，我哋點都揾到啲仲未曬乾嚇，仲未蒸發嘅一啲雨、一啲水要有一啲啲水塘咁樣啦。佢如果唔係風吹，唔係陰天咧，一個倒影咧就係世界最美嘅天空之鏡啊！成個天倒咗落嚟咁樣嚇，倒影非常之靚。高過唯一一間公司住2晚鹽湖，同埋保證住現酒店。同埋咧，我哋個團咧全部送晒所有自費。你知跟一般嘅中國人團咧，要講三語啦，一陣間必須自費啦，可選自費啦，客人都明㗎啦。可選自費就係必須參加嘅，必須自費就係垃圾，所以等於係變相叫啲客俾好多好多好多錢。嗰個唔搞你啲嘅，我做過全部熟客生意。都係好朋友、老朋友添啊，跟咗好多年噶啦，所以全部嘢包埋啊。好似去到鹽湖嗰度咧，人哋送你250蚊睇下日出啦，你唔睇一世後悔。睇日落啦，睇觀星啦，3個加埋一齊差唔多600-700蚊美金啊。我哋冇搞你啲，你身體 OK 頂得住就睇，乜都唔使錢包埋啊。我我你個團唔單止係天空倒影啊，同埋世界最高嘅嘢嗰個，我哋參觀埋大島 Grand Island 嚇，所以英文嘅鬼佬公司都係參觀2個島，中國人公司只係參觀1個島，所以嗰個係唯一一間中國人公司住2晚參觀2個島。大佬啊，我冒險上到去，你點解俾我參觀一半，另外一半唔去咧？嗰個係全部去晒嚇，同埋咧成個 Bolivia 咧，UNESCO 嘅仲有一個好有名嘅景點太陽島，係呢個 Bolivia 同埋呢個 Peru 嘅邊境，嗰邊叫做 Copacabana。其實 Copacabana 咧就係呢個 Lake Titicaca 嘅 Bolivia 嗰邊啊。所有中國團咧就係呢個 Peru 嘅 Lake Titicaca 玩完咧，即刻就走啦。嗱，另外一邊雖然1/3嘅地方保存嘅仲原汁原味，遊客仲少嚇，所以咧我哋保證住1晚湖景酒店，睇住個湖嗰個日落食晚餐，跟住咧第二日坐船遊太陽島嚇，太陽神殿，同埋呢個印加文化個保存個好完整嘅一個廟，同埋咧最有名嘅納斯卡神秘線Nazca Line。攞個飛機貴咯幾百蚊美金嘅自費節目，我哋包埋所以咧保證每一個客坐喺飛機嘅靠窗嗰邊影相影得清清楚楚咁樣就係所有嘢包埋啦。嗱，飛機咧多倫多有啲客其他城市咧嚟唔嚟多倫多咧，我建議你嚟咯。多倫多用飛機直飛利馬來回，唔使喺其他地方轉機，其實冇時差，跟住飛8個鐘，夜晚飛機瞓一覺，第二日朝早到啦行程雖然寫晚餐開始，你今年、舊年、前年每一年跟過高個嘅團都知道，落咗飛機，如果飛機係有啲飛機係 noon time 到嘅咧，按照行程啦。我哋今年2026年朝早。天未光都到啦，早到點算咧？唔使加錢，嗰個即刻送早餐，自助早餐喎，5星酒店，記住5星酒店喎，再送晏早餐所有裏邊行程社包唔包全部送埋，所以跟嗰個咧只會多，唔會話貨不對版嗰啲㗎直飛8個鐘多啲就去到利馬啦。首先咧，利馬住1晚，我哋需要行程寫4星，全部升咗5星㗎啦。我哋就去坐船嚟利馬，大概4個鐘車程啦，就去坐船 Paracas 你呢個都係 Nazca Line 嘅其中一幅畫。好多公司咧去到 Nazca Line 咧，乜都睇到 spider、蜘蛛、monkey 等等但係睇唔到你幅畫。呢幅畫好似個蠟燭個燭台咁樣，candle holder。你幅畫就唔係 Nazca Line 嗰個城市，但係呢個大嘅地區，我哋呢次坐船就會得睇佢嘅啫呢個都係好 mystery、好神秘嘅一個好有名嘅。
考古學家都會去嘅，係一個燭台，人家嗰啲奴隸自己盛在山一幅畫，乜都好啦。我都唔係考古學家，都唔係歷史學家，我都係遊客，錢俾咗嘅，睇晒所有嘢啊！你個遊船河睇到嘅。納斯卡燭台啊，跟住咧，你啲咩救生衣都包埋啦，同埋如果風浪大或者落雨咧，我連雨褸都包埋喎啊，所以咧就會去呢個太平洋邊坐船睇 Paracas 有個鳥島，上高咧除咗有各式各樣嘅雀，同埋咧有南美洲企鵝啊、海獅、海豹好多嘢睇㗎嚇。嗱，雖然唔係帝王企鵝咁大，但喺南美洲嘅企鵝，好似去到中國，你用名嘅熊貓都有睇下啦。南美洲嘅企鵝當然睇下啦，係咪？啊，海獅、海豹嚇，好多呢啲海鳥啊！你睇幾多海，幾多企鵝，企滿晒啊！跟住咧，我都住一晚，我都你是住個酒店咧，係 Double Tree 啊，Hilton 嚇5星，冇忘記我住喺海邊啊，海邊到咩地步咧？酒店就喺海邊邊啊！我酒店呢一個窗係靠住個泳池，一個窗就對住個海咯。成間酒店所有非機動遊戲全部包埋，咩撐下艇啊，咩個 snorkeling 啊嚇。同埋酒店咧，如果2月3月份去啦，酒店個沙灘咧有時不時有 flamingo 行喎。人哋嘅團坐車追四周圍揾，你個酒店裏邊有野生嘅 flamingo 行嚟行去，幾寫意啊，幾巴閉啊！嚇，跟住我哋就坐車去呢個飛機場，上坐小型飛機嚇去睇 Nazca Line。首先有啲客話安唔安全啊？人哋磅咗你幾重，俾個 boarding pass 你。Air Canada 你信我啦，嚇放心。有飛機飛中型嘅同埋小型嘅，有啲小型咧6個人一架飛機，中型嘅11、12個，但係保證每一個人坐喺窗兩邊。佢係八字咁樣飛㗎嚇，我唔知睇唔到個手啦。每一下底有個圖案嚇，Nazca Line 好多神秘嘅圖案，世界有名嘅。佢每一個圖案咧係飛一座山頭係一個圖案嚇。佢個飛機咧靠左邊傾斜啲啲，一轉個左邊，被左邊嘅影咗相，跟住就係靠右邊啊，往右邊斜啲啲，跟住右邊係影咗相咁樣個八字啊。每一個圖片咧2個八字，就算你手震已經唔好，仲要第二次咧嚇，好精彩。你睇每一座山頭或者個田地啊，從天空望落嚟就係一個圖案嚇，係人家時間留低嘅，非常之神秘嚇。所以好多人去南美洲第一件事，除咗馬丘比丘就係睇呢個 Nazca Line。嗱，呢個蜂鳥嚇 Hummingbird。所以咧嗱，total 睇到啲咩圖案咧？或者我報咗名下年，我而家好興奮想知道嗱，大家睇最左邊開始喎，左下角落頭一路轉，一路轉，係用 monkey 啦、hummingbird 啦、condor 啦嚇等等等等咁樣啦嚇，spider 咁樣，仲有個次序嘅喎嚇，從呢個啊鯨魚 whale 啊指南針等等等，我唔講啦嚇，到時去到團長講冇嘢講噶啦。總之睇你10幾個景點啊，13個景點啊，最尾一個景點嘅 tree 啊樹。嗱之後咧，你個團咧仲包埋國際飛機、國內飛機添啊，所有自費包埋。國內飛機咧就係從你個 Lima 飛到你個 Julianca 咧就係車程1個鐘咧，你個 Puno 就係你個 Lake Titicaca 嘅地方嚇，呢度係高嘅。嗱，我老實講，高過南美洲拋灣唔高，冇高山反應，Pass Rate 完全唔高，有可能嚇。嗱，一般人咧超過3000米以上咧就有呼吸，有啲高山反應，有啲一般人咧如果按照我哋嘅指引咧，瞓夠啦唞夠啦，冇辛苦冇跑嘅話咧，高山反應好輕微嘅嘴唇紫啲啦頭斜啲啦咁樣，第二日就 O K 噶啦，有啲第一日半日之後就 O K 噶啦當然。如果7、8日時間高山咧超過3000米咧，一般咧我都建議你咧諮詢下呢個家庭醫生，開一啲高山藥傍身雖然秘魯你度用秘魯個高山藥，係出發前1個鐘，到之前1個鐘食都得
但係有啲人咧唔信個當地嘅嚇，我唔係醫生，我冇權利評論邊個好。有啲客咗我係加拿大人或者美國人，我當然係加拿大、美國，我嘅家庭醫生或者係個 travel clinic 幫我開個高山藥，我信得過，提前做好準備。你個團靚，好好得意嚇，參觀嘢好靚，好有名，高山反應嚇。冇話我哋冇提醒過大家嚇。嗱，Puno 咧係一個印加文化保存最完整嘅啊，而曾經係印加嘅一個首都嚇，而家咧就係 Lake Titicaca，全世界去南美洲嘅人都會嚟嘅 Lake Titicaca。你睇當地人咧，個鐵頸好短噶嘛，因為佢氧氣少啊嚇，但係好熱情㗎，仲有啲山都幾靚啊嚇。我哋以前住嘅酒店咧，好似 Lima 5星啦嚇，跟住去到 Lake Titicaca 住2晚喎，唔似有啲公司住1晚，趕到趕命。你知道嘛？高山反應最恐怖嘅嘢，最驚就係唔夠瞓，唔夠唞。我哋住2晚，我哋個酒店係私家嘅湖景啊，係 collection 啊，係精品中嘅精品。如果講星級，我估6星級都得噶啦，因為佢係寫 collection 啊，一啲 private collection 酒店。你知啦，你啲 business hotel 4星5星上高就係呢啲精品酒店。我哋嘅酒店咧2晚，私家碼頭、私家嘅船，嗰個專用嘅船嚇，唔會見到其他嘅乘客。我哋住1晚，第一日到咗啦 noon time 高原啊 Puno 食餐飯，古城亦裝上到翻酒店，乜都唔使做，影下湖景喺房間頭啊，跟住食完晚餐戒咗頭，第二日咧先開始坐我哋嘅酒店專牌嘅一個私家船，好大架嘅，2層樓嘅，有廁所嘅嚇，跟住慢慢揸去呢個第一站就係 Floating Island 啊，蘆葦草島。呢啲島唔係 natural 嘅喎，係嗰啲當地嘅居民咧，就用嗰啲蘆葦草啊，下低啊，用啲泥 clay 包住個蘆葦草個草根，就係下低震，就好似一個重啲嘅嘢咧，就穩住嗰個島，唔需要飄得咁快。其實個島係 floating，係漂移緊嘅嚇，係每一個家族住喺一個島上高嘅嚇，阿姨阿嫲啊、舅父啊咁樣嘅啊，上嗰度小朋友啊，我都上島參觀喎，有啲上島俾好多錢嘅，我都包埋嘅。有啲船咧，有啲公司係嗰啲黐住島側邊影相啦就走啦，我都上島參觀訪問。介紹當地嘅居民點樣生存、點樣生活、點樣取火嚇、生火、點樣煮嘢食、點樣揾啲魚苗啊、點樣養大佢、點樣食魚啊等等呢啲嚇，好得意嘅。同埋啲手工嘅編織品咧，你如果想幫下佢哋都可以買下嘅，都幾得意嘅嚇，幾靚。你個好似個龍頭嘅用啲蘆葦草編織嘅船咧，叫做呢個 Titicaca 嘅賓士嚇，水上 water taxi 嚇，我 water taxi，我哋包埋嘅喎，雖然唔貴啦，但係好有特色嘅咯嚇。你個船咧造價不菲，係對當地人嚟講，所以人哋咧係編隻架船咧，就係當個島上高嘅咧個少女結婚啊、嫁人啊，先喺你個船上高咧。所以逢親咧後生仔女咧上到呢架船咧，落咗船就陀上 BB，佢哋嘅要嗰啲相傳係咁樣嚇，我哋遊客唔理嘅咯，都照相噶啦嚇，咁影相啫嘛，等於係一個嫁妝啊！但大家睇到啦，成家大細嚇，有奶奶、有媽媽、姨姨、有小朋友嚇咁樣，着得花花綠綠嘅嚇，好靚嘅其實。同埋當地人咧好熱情嘅，見到遊客嚇，所以我哋嘅客次次都俾好多 tips，佢哋就覺得哎呀幫下佢哋啦，都唔容易嚇。呢個 floating island 嚇，上高你個好似個 duck 咁樣啦，其實觀景台佢哋有早啲遠遠地企高啲睇下，有啲咩風暴啊，有啲咩船啊，有冇其他嘅部落啊，入侵佢哋啊等等，你個流傳落嚟嘅，而家冇咩用噶啦嚇。嗱，每一個島一家人咯，咁樣嚇。啊，最上高嗰個就係我嗰時好肥嘅，你見到。點解大點教個人嗰啲客同嗰啲島上嗰個居民影相嚇，好歡迎我哋啦，好開心嘅。跟住咧，我都再坐船去大島，英文叫做 Grand Island。大家未去之前或者未猶豫報邊間公司咧，你上網睇下 Lake Titicaca 嘅 Grand Island，
仲有名啊！上高咧有歌舞表演都睇到啦，當地人真真正正嗰啲人部落生存嘅地方嚇，點樣種花花草草啊，點樣種啲果實啊嚇，糧食啊，大家去睇下咯，了解風土人情係咁樣咯嚇。亦喺呢個 Floating Island 上高有一部分部落，仲喺呢個 Grand Island 仲有咧啊！你睇一半唔睇一半去做乜咧啊？嗱，跟住咧，我哋就要去呢個住咗2晚之後咧，就去呢個Bolivia。Bolivia 咧，首先咧，呢個係首都係拉巴茲，大家記住喎，從你嘅呢 Titicaca 有坐10個鐘、11個鐘車程去到拉巴茲。如果邊間公司咧，就係從呢個 Titicaca 咧一鋪過，佢唔收你錢，團費你度冇跟啊！我覺得攞命去死人㗎啊！唔好話講難聽嘢，11個鐘喎。冇得唞冇得瞓咁樣蹬，嗰啲避震系統好差，咁樣咪搞死我哋咁高原喎、又係呢位平地冇所謂，去多倫多去渥太華平地嚇冇所謂，所以我哋咧就喺呢個坐車3個鐘就停低啦，唔揸啦，就去呢個 Copacabana 睇個湖景啊，湖景酒店啦，睇日落睇日出啦，坐船睇太陽島啦嚇，好靚嘅。跟住第二日參觀完啦，揸半日車嚟到呢個首都。喇叭茲啊，喇叭茲咧都幾高㗎，去到3700、4000啊。咁點算咧？我哋除咗步行參觀啲咩 Old Town Square 啊、市政府啊、啲大教堂之外咧，同埋呢個女巫市場啊之外咧，大部分時間咧慳翻腳嚟啊，唔係大家偷懶，你慳翻腳嚟咧就減少高山反應。我哋保證坐黃色嘅 cable car 成個城市啊打橫咁樣睇，跟住打動呢個綠色嘅卡。如果時間多就係加咯嚇，嗰個不嬲唔擔心，不嬲出咗名大方噶啦嚇，咪加 cable 卡錢都唔使收大家噶，嗰個大把錢就抌個本嚇，抌本入去，只要你玩得開心。總之大半時間坐喺個 cable 卡下低影相啫，幾靚啊！呢個係世界最高海拔嘅數到喇叭茲啊！去到個 cable car 去到山頂最高都4100米噶咯喎，當然啦，我都唔會咁高呢個 cable car 去到，影張相即刻走嚇，唔使擔心啊！紅色嘅卡，呢啲卡全部意大利、瑞士做嘅，所以你唔使擔心。我屌我咁高喎，萬一冇埋，成例而家人哋 everyday 成個城市嘅交通工具冇出過一次事故，所以唔使擔心。黃色嘅好靚嘅成個城市。就好似去到拉薩，你唔使行路坐幾部卡嚇。當然好似呢個咩市政府啊，你啲咩嗰個政府機構啦，咁樣行過去啦，車一般停喺門口嚇，行幾步路嘅啫，所以高原唔高原咧冇咩影響嘅。女巫市場嚇，Witch Market，因為佢嗰啲當地咧早好遠古時期咧，嗰啲印加人咧，佢哋種嗰啲莊稼糧食咧，需要落雨啊，雨季突然間唔落雨，或者係希望風調雨順，希望豐收咧，佢就家家戶戶門口掛一啲乾屍嚇，唔係人嘅乾屍啦，alpaca 嚇，與個太陽仔或者係 monkey 嚇，一出世咧，嗰啲小動物如果死咗咧，佢就掛喺嗰個門前咧。祭天咯叫做嚇，所以女巫市場好多客去嗰度只係齋影相啫，你冇可能買個動物屍體乾屍翻嚟加拿大都唔俾你入境啦，係咪？嗱，呢啲應該 alpaca 或者 monkey 嚇，呢個羊嘅乾屍啦咁樣。呢個城市咧，除咗古城啦，除咗 cable car 啦，我哋都要睇到咧，就係呢個Moon Valley 月亮谷。月亮谷咧係高高低低啦，同埋我呢個相機我自己影嘅，影得唔係好靚嚇。如果光線夠咧，有啲係深色啲嘅、淺色啲嘅，因為佢每一座山咧礦物質唔同，好靚嘅。簡簡單單時間比較，有啲行一半，有啲行暈晒，就等於係移步換景咯。你行多幾步路咧，就轉身啦，換個角落頭，換個角度咧，影相都唔同嚇，個風景靚。你睇後邊咧，應該有鐵礦啦，紅色嘅，有啲白色嘅，有啲係綠色添啊嚇，唔同嘅礦石，好靚咯，影相啊，睇睇條條跟住嗰個，嗱。頭先講咗 domestic 咧，從利馬飛潘龍去 Julianka，而家咧從納帕茲飛 Uyuni 都係飛機直飛㗎嚇，我都唔知啲飛機直飛包埋嘅，全部包埋嘅。嗱飛到 Uyuni 咧，
當地嘅酒店咧最高級四星啊，四面牆乜都冇。我哋咧就而家嗰個越做越有名啦，我哋就而家安排咧就住2晚現酒店噶啦，從2023年開始嚇，2晚現酒店咁唔使搬行李噶啦。雖然我哋曾經有發生過啲小事故，如果撞到咧 Carnival 啦，或者政府咧徵用我哋嘅酒店啦，所以我哋而家都係要佢俾一個 confirmation number 嚇，所以住一啲國際嘅 international chain 嘅酒店，咁放心啲。唔會 overbook 期，最重要咧就係2晚現酒店，好靚嘅，世界最有名嘅，大家睇相嚇。火車墳墓咧，你個當地好有名，嗰啲人去到之後爛溶溶，曾幾何時19、24日出咧，嗰啲飛機、嗰啲火車靠火車運嗰啲鹽啊，食用鹽啊，嚇鹽礦噶嘛，鹽田 salt flat 嗰啲鹽啊運去智利嘅，咁啊必經之路嚇。佢經濟命脈啊！你個日落睇日落咧，好靚嘅，成個天空倒咗落嚟。嗱，仲包埋香檳喎、水果啊、小食咁樣啦嚇，唔使收錢嘅喎，包埋嘅喎，所以覺得好開心㗎。當然天氣靚嘅話嚇，睇下日落咯嚇。隨便你中意飲酒咪開心咯嚇。跟住咧，我哋2日咧係嗰個鹽田咧天空倒影咧。我都唔似其他公司啦，影張相，跟住之後去啲湯裏邊食披薩啊、咩薯條啊，啊唔好食都冇得嘈啦，因為嗰個鄉村個村真係好落後咯。我哋唔使，我哋一齊按照日本人嘅 wedding plan 咁樣嘅要求，你睇過每一個凳後邊凳背脊啊，都綁埋嗰啲裝飾嗰啲花朵嚇，跟住每一個人咧3道菜，自助餐都好，有洗碟、搭碟、叉啊、刀啊，啊包埋 soft drink 喎。點解我哋咁出咗名大方，點解唔包酒咧？高山咧，如果飲酒經高山反應，我哋包埋可樂啊等等所有嘢啦嚇，同埋呢個遮陽光嘅帳篷好緊要咯，因為嗰邊陽光好勁㗎，你見到佢哋係幾中意影相啊？唔睇，我哋影嗰個天空倒影嗱，有啲公司住1晚咧，揸車揸幾個鐘嚟到你啲地方，冇雨水咧，冇倒影都冇辦法，老天爺嘅嘢啊！旅行社唔負責任，跟住走咯喎，第二日飛機走咯喎，嗰個唔使擔心，我哋住2晚啊，成去啲乾枯嘅地方，成去啲有水倒影嘅地方嚇，嗰個成立到而家未有一團睇唔到倒影嘅啊！頭先張相咪今年啱啱翻嚟1個星期嘅咯，啊，我唔會用啲好舊嘅相嚇，嗱呢啲車嘅倒影都靚啦，啊，從左邊數第一、第二、第三黃色嘅衫咪我咯，啊，等於中間紅色衫嗰個人咧就兩個手臂好大力先得，如果唔係咧都幾好難影到嘅嚇。你張相靚，記得啦，着啲鮮豔啲嘅顏色啊，你冇老公老婆着同一個紅色，一個黃一個紅一個熒光黃咁樣啦。嗱，冇雨水嘅地方都咁樣影咯，啊，冇參照物，你又唔知近啊遠啊，佢影到好多相。我哋咧係唯一一間公司30幾個客咧，有一個領隊從多倫多跟團出發啦，啊，仲有3個街嘅 assistant，佢專門就幫大家影相。你睇下我呢4個客，你影100張唔同嘅 pose，我30幾個客咁啊幾千張，邊個影啊？幾個導遊啊？我唔係一個導遊，幾個導遊啊？你睇我哋嘅遮陽光嚇，連側邊嘅垃圾桶都正規啦嚇，舒舒服服。你睇你個遮太陽嘅未整好，擺咗個 pose 先，擺咗你個台先，睇幾靚，好似人哋結婚咁樣。唔好忘記喎，呢個係湖中間喎嚇，鹽田中間，除咗 Google，其他公司冇㗎嚇。大家睇，你個啱啱翻嚟嘅今年嗱，你睇我哋唔單止自助餐，有三文魚，有雞，有所有嘢，包埋飲品啊，可樂啊，橙汁見到啦，其他湯，佢高山最想要飲湯啦，係嘛？仲有啊，請咗人哋表演㗎，唔係一個人幾個人添啊！大家睇啦，嗱，呢個吹當地嘅樂器啊，跟住咧睇裏邊仲請咗幾個打鼓嘅啊。係咁噶咯，嗬！高山上鹽湖裏邊，你睇四周圍白色嘅，唔係嗰啲土啊，係鹽啊！你睇佢自助餐好乾淨，個個嚇有蛋糕啊，嗰啲廚師都戴埋嗰啲頭髮戴咗帽嚇，咁好正規咯，好均真咯，同埋好最高級噶啦，去到鹽田你冇可能，我就係最高級過我哋嚇。
係啦，導演就咁樣影都靚啦，手拉住手，啊兩個腿叉開嚇，咁樣大家顏色咧紅色又間開噶嘛，你冇兩個紅色企一齊唔好睇啦，係咪？或者一個人跪低咯，一個人企高都好靚噶，太多你啲創意噶啦，有啲企遠企前住嚇，我一睇到你啲相好開心啊，諗起嗰時嚇，我嗰時帶咗好多你啲團啊，攞住個旗嘅就係我啦啊！現酒店嗱，當地嘅村民咧就收見到好多用現磚柴出嚟嘅，我驚危險啊！我驚跌落去砸死嗰啲客。真真正正國際最有名嘅一個太陽一個月亮啊，三班沙，我哋住係要食蘇蘇啊，要食三班沙，世界 number one 啊，根本就一房難求。我哋咧就保證得住啊，就下年開始住2晚咯嚇，咁樣就希望大家 appreciate 咯。人一世唔係一世嚇，試下唔同嘅嘢。人哋話咧，去到現酒店咧，呼吸到多啲多幾啖，咁樣咧深呼吸咧可以消除嗰個可以殺菌啊、治哮喘啊、驗證啊。嗱，牆啊、天花啊、地板，你張床都係用現做㗎啊，驗證 salt crystal。你睇呢個天花板台凳啊，全部都係現做㗎。餐廳你電燈柱撐住間房嗰啲柱，你睇嗰啲全部都係現做嘅。我哋影好多靚相㗎啊！我哋清一色係嗰個 Toyota 嗰個 Land Cruiser。睇日落，頭先話包埋啦嚇。嗱，日出咧比較早啦，半夜觀星咧好夜噶啦，都驚大家肚餓咧，或者未食早餐咧睇日出咧，有啲 refreshment 嘅嘢，譬如話咖啡茶、變乾嚇，咁唔會朝早天未光飲香檳啫，日落咧就去香檳啦，有啲咩水果俾你嚼下咁樣嚇，所以好寫意。同埋你唔好唔記得，你個團所有嘢包埋喎，冇自費啊。講個 Nazca Land 嗰個飛機已經講緊兩三百蚊美金喎啊！你3個自費要幾多我唔知啦。嗱，日出又好，日落又好，超靚。都係嗰句話，差個香港咁大個倒影，成個天，你話靚唔靚啊？半夜觀星咯，你興奮咧就企喺個車頂，嗰啲司機唔兩個人一樣唔俾嘅。我試過一個企上去，經過車踩爛咗佢，踩個窿，踩線落去啊！你個天空倒影，因為咧 Bolivia 咧係世界觀星嘅最有名嘅地方之一。如果天清嘅話加埋佢倒影反射，倒影倒上去啦，哇！成個天都係啊！你唔好話用靚相機啦，我用華為嗰啲中國大陸嘅相機影嗰啲天星空靚到啦，直情。好多人覺得扣分添啊，創意無限啦。去到之後咧，你出發之前自己研究啦，上網 download 啦，擺啲 pose，我要20幾種 pose，或者乜都唔使做。我哋 local guy every day 做呢啲嘅，佢清楚過我哋。你想幾多 pose 啊？30個、50個，佢自己如數家珍，佢哋乜都知，乜都識好勤力嘅佢哋。你睇個天空倒影靚到〜我覺得係辛苦高山，但係咧最尾仲有一樣嘢喎，個客經過啲行李機重，全部係鹽水喎。你睇每一個客着咗個黑色嘅雨靴，有冇見到啊？最左邊嗰個團友有冇見到佢膚色嘅白色嘅褲，個雨靴好重，等於1/3。我哋嗰個包埋嘅喎，出發前問你咩 size，係鹽湖咁多日咧。日日包埋租用嘅費用，但唔係送俾你，送都唔要啦，人都着過嘅係租用嘅費用，起碼你嘅肩唔使咁重咧，全部包埋嘅喎，GoGo 落雨落唔落雨有雨褸、雨靴，乜都包埋啊！你睇呢個係上個星期翻嚟嘅團友影嘅，幾靚嘅倒影，哎呦！即係我都好想大團啊！我講真，我偷懶，有時我大團咧自己玩啫嘛，一靚到，睇個個人嘅倒影靚到。你點樣影你呢個啦？你唔使擔心，我哋個導遊幫大家影嘅。你睇一陣間一字馬一陣間個圓圈，你啲咧係無價嘅，尤其係當我哋80、90歲攞啲相睇下，即刻笑出嚟嘅你啲無價添啊！你講下酒店，呢個就係精品酒店，係 Lake Titicaca
酒店後邊咧各式各樣嘅鮮花嚇，酒店對住個湖邊，我哋私家碼頭，我哋有包埋好多飲品啊，你個芒果汁啊嚇、帕帕亞汁啊、二情果啊，同埋仙人掌果，好多好多水果食。你唔好忘記南美洲嘅夏天啊，嚇夏天雖然完，夏秋豐收嘅時間啊，嗱紅色嘅。咪咩咯，仙人掌果咯，黃色嘅咩咯，嚇芒果咯，好似去到東南亞香港咁樣嚇，呢個就係 passion fruit 嗰個 smoothie 啊，哇好食到咧，然之後熟啦，熟到咧今日唔食，聽日都跌咗地下嗰種，你仲加多倫多嗰啲水果坦茫茫，食水果都係值回票價，我同你講嚇。我哋咧唔係全部五星，老實講嗱，呢個 Titicaca 最靚就係四星，我哋個五星係精品酒店嚇，住2晚。我哋大城市全部五星，Lima 五星3晚，跟住呢個納帕茲首都冇可能冇五星啦，我哋住五星3晚喎嚇。跟住鹽酒店嗰度，鹽湖嗰度好窮嘅地方，我都住鹽酒店，世界 No.1嘅喎嚇。跟住呢個嗰個 Copacabana 咧，我都住喺 Lakeview 嘅喎，所以你如果話全部五星，我覺得我冇吹水咯嚇。所以從頭到尾酒店都俾滿意你哋嘅嚇。我哋仲個團裏邊全部西餐、當地餐，要一餐咧用 maca，你知南美洲咧係高山人參哈馬卡專門調理嘅人身體嘅，我哋專門安排咗一餐咧，有冇魚翅我唔知道，花膠人參湯嚇，唔係人參雞腳湯。哇！我次次咧2碗3碗，但男士冇飲多嚇，呢個易補啊。女士冇問題，男士2碗之後咧，個當地人都驚佢都流鼻血，補個龍嚇。南美洲專特有嘅沙煲魚，記得具體咧到時先講嚇，採到新鮮嚇。你個士巴士魚柳嚇，但筷子上嗰篤嘅係咪鮑魚咧？去到先知嚇。海鮮飯，你個 Lima 好有名嘅嚇，Peru。嗱，我講完啦嚇。總之我再講多一次，來回咧國際飛機多倫多8個鐘啫，都係直飛嚇。多倫多直飛 Lima 3晚五星，納帕茲啊玻利維亞首都3晚五星嚇。跟住咧係 Lake Titicaca 啦，雖然係4星，係精品酒店，全部 Lake View 啊湖景私家湖邊住2晚，唔需要辛辛苦苦日日搬行李嚇，咁我當佢5星6星啦，個 collection hotel，跟住去到呢個 Copacabana 咧，我哋住喺呢個有湖景嘅酒店，當地最好嘅啦，已經4星嚇。跟住去到呢個 Uyuni 咧2晚世界頂級現酒店，所以送埋所有自費。我講多一次嚇，日出人哋收210蚊，日落200蚊。觀星150蚊，全部送埋，仲有咧 Nazca Line 嗰個幾百蚊美金㗎嚇。Nazca Line 個小飛機全部包埋啊！所以大家仲等乜嘢咧？同埋 GoGo 咧，你冇人睇到睇唔到倒影。就算我員工咧保守啲話睇唔知喎，鐵老天爺嘅嘢，老闆親自話俾你知，保證睇到。因為 GoGo 成立到而家10幾年啦，未有一次睇唔到嚇。好啦，仲有咩問題咧？去打電話去公司 send email 俾我嚇，我可以盡量解答大家嘅問題。呢個就係 GoGo 嘅南美洲 Part Two，Part Two 咧就再睇 Peru。Bolivia 天空之鏡 Lake Titicaca 納斯卡神秘線嚇。如果加拿大、美國護照、香港特區護照係唔需要簽證嘅嚇。香港特區護照唔需要辦簽證，但係去到 Bolivia 咧需要 landing visa，我哋幫你搞嚇。當然個 visa 錢咧你自己俾啦嚇。加拿大護照、美國護照係唔需要簽證，唔需要俾錢嘅嚇。好啦，講完啦。